而家咧嚟到長洲嘅鄉事委員會咧整裝待發咧，就我哋咧好快地咧進行飆升啦。曾師傅你好，你好，你好，你好。咁啊，曾師傅係海燕體育會嘅主席嚟㗎。我哋而家講緊嗰個飄色咧，大約咧係邊度流傳落嚟？我哋長洲以及咧長洲咧，大概亦都有幾多年嘅歷史咁樣。流落嚟長洲大約40-50年嘅歷史啦。嗰陣時嚟講咧，咁就響佛山啱啱就有個廟會，咁好多老前輩咧就去咗佛山，就睇到一樣好奇怪嘅嘢，就係飄色啦。飄色嚟講咧係有兩種唔同嘅元素，一種咧就係你古色古香嘅好靚嘅小朋友。你今年咧會做啲乜嘢啊？觀音。咁你咧？就公主。另外一個嚟講咧，就會係諷刺時弊啦。我扮緊特首。揸住啲乜嘢？知唔知啊？揸住飛機，同埋遊艇。你會睇到一個小朋友咧，將會係企喺呢度，企喺呢度嘅時候咧，佢揾隻手同埋個身體咧，係會遮咗呢條鐵。呢套咧就係帝女花之賜婚。帝女花之賜婚嚟講咧，佢會有好多金銀珠寶俾佢啦。跟住嚟講咧，有聖旨啦、聖旨下啦。跟住嚟講咧，佢因為賜婚啊嘛，咁嚟講咧就會有一啲酒啦咁樣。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過骨嘅嘢啦。上邊嚟講咧就好似企喺度，其實實質咧就坐喺度，有座位，有 iPad， 呢個腳踏實地。咁呢個嚟講咧，你會睇到啲小朋友係好安全嘅。頭先咧，我哋見到駙馬，而家就係咁樣啦噃。仲有我哋嘅公主喺上邊睇睇。好啦，大家見到啦，我哋而家飄色咧，準備而家正式開始㗎啦嚇。後邊咧，我哋啱啱見到我哋整裝待發嘅小朋友咧，已經咧上晒飄色車，跟住呢一個過嚟啦噃。各位觀眾好啊！咁我哋香港4000步出入團嘅，我哋嘅隊員主要都係嚟自香港嘅青少年朋友啦，大家有共同嘅嗜好啦，就係玩音樂啦。今日好高興嚟到長洲飄色呢度咧，為我哋出分面啦，讓觀眾可以過一個好開心嘅下晝嘅。好啊！咁呢個時候我哋睇表演啦噃。清醮咧，每一年裏邊咧最重要一刻咧就夜晚黑嘅搶包山啦嚇。咁啊，身邊呢一位咧就係老字號創辦人啊，就係郭錦記阿郭師傅。郭師傅你好，你好，你好。做包最重要咧，你覺得呢個竅門喺邊度啊？做包咧，我自己開呢間鋪頭就開咗30幾年。咁咧做包咧嗰個技術性，以前咧佢就要求咧要穿落包山度。咁搶真包，而家搶假包啦，啲模仿包啦。咁以前我哋啲包咧就要做得煙韌啲，就唔好發酵得咁大。咁點解咧？佢要穿條麻繩落去啊嘛。咁穿條麻繩落去咧，就嗰個包要實淨啲。咁佢綁上去個包山嗰度咧，就唔會咁容易跌落嚟噶嘛。但係而家呢幾年都變化咗，買翻嚟拜神啊，愛嚟食啊，咁我哋都會做鬆身啲，一望落去大體啲咁多。咁令到個包咧食落口個口感軟熟啲咁多咯。每一年咧
就全程咧應該係做5-6萬個包以上嘅，但係基本上都唔止嘅。咁但係我哋每一日嚟講咧，譬如今日係最高峰期係今日，咁我哋每一日咧賣萬幾個包到啦，但係1-2日嘅啫。因為點解咧？太平清醮咧佢食齋，咁啊當佢咧最高峰嗰一日咧，我哋可以賣到超過1萬個包嘅。咁呢個搶包山呢個儀式，亦都係太平清醮裏邊咧一個咧非常之重要嘅賣點嚟嘅噃。今晚咧就我哋會有參賽者，咁咧就係沿住呢條繩咧就爬上去，咁爬咗上去之後咧攞到最多包嘅，咁係為之勝出今次咧佢哋嗰個比賽㗎。咁喺呢個時候咧，喺我身邊呢一位咧就係今日咧勞苦功高好重要嘅太平清醮理事會嘅主席，係阿翁山翁主席，你好㗎。點解會有呢個太平清醮呢一個儀式咁樣㗎？根據以往嚟講咧，100幾年前咧就發生咗瘟疫，但係咧有啲居民咧話求神保佑啦，咁啊走到嚟呢個北帝廟就請個北帝咧嚟巡遊。嗰次巡遊之後咧，個瘟疫咧已經冇咗，所以每年咧喺呢個4月咧都係用呢個太平清醮巡遊咁嘅意思。點樣去籌備太平清醮嘅一個咁嘅盛典啊？其實咧我哋開始咧就係要集杯嘅。所有啲委員咧就將啲名咧就集咗落本簿嗰度，就擺喺北帝廟面前。就第2朝咧先開始集杯。集杯咧我哋集10個杯，就如果最多聖杯嗰個咧就為之總理。由總理開始咧就開始籌劃啦咁樣情況啊。農曆7月個時候咧就係過咗呢個盂蘭照咧，我哋都開始做呢個功夫㗎啦。之前嚟講咧就都係要辦鬆啲賣，本身呢啲直理啊總理夾錢之外咧，就另外咧就從嗰啲我哋嗰啲商戶啊、出邊嘅商戶、街坊啊去籌集啦。工作人員有超過幾多人，以及有幾多會去參加？其實我哋有20幾個會嘅，每個會起碼都有100零200人，圍起上嚟都有幾千人㗎啦，即係啲工作人員。我哋本身大會咧都有100零人嘅。每一年都有好多精彩嘅節目嘅，咁啊睇下啲舞獅啊，舞下啲舞麒麟啊，又睇下呢度當地嘅文化啊，咁啊每一年嚟到都好開心啊，買下啲平安包啊，咁樣翻到去個個都平平安安啊。每一年嘅關於呢個節日嘅儀式都會有改變，所以我哋每一年都會過嚟參觀下。